Hi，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今日咧想介紹翻兩隻嘅中國錶，都係一啲古董錶啦吓。咁咧呢兩隻錶咧嗱，我哋可以去睇一睇先吓。咁咧一隻係呢一隻上海，咁大家如果有睇開我頻道嘅師兄師姐都估到呢一隻係上海牌，係咪？咁呢個係第一隻。第二隻咧呢一隻就冷門啲嘅，但係之前咧我都略略有介紹過嘅，喺其中一集嗰度。咁我移翻個少少先啊。好嗱，呢一隻咁咧就係叫做五一牌啊。咁咧我一陣再慢慢去講嗱。一隻咧係呢隻係天津，頭先嗰隻係上海嗱。咁咧其實咧喺正式開始之前啦，都想希望各位師兄師姐首先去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咁去 like 呢個影片啦。咁我都嗰個訂閱嘅人數咧，其實都係穩步，我都有上升嘅。雖然即係仲係好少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我呢啲揼石仔呢一啲，咁都好需要靠大家支持嘅。你哋嘅支持係我揾錶嘅動力。咁咧我都係一個宗旨啦吓，我成日講啦，揾一啲價格唔係好貴、相宜嘅錶吓，咁咧但係玩味十足嘅。我相信我賣嘅好多呢啲錶咧，即係睇緊呢個 channel 嘅師兄師姐咧，都會 afford 到嘅。咁咧就同埋提多一樣嘢啦，就而家都11月尾啦，咁12月就有聖誕啦，跟住有好多假期啦咁樣。究竟咧會唔會想買一隻即係有味道啲、有啲故事嘅錶嚟到去獎勵下自己咧？各位，如果有嘅話咧，都不妨可以留言話我知，或者 WhatsApp 俾我吓，WhatsApp 俾我。咁咧我個 WhatsApp 咧都係喺頂嗰度，大家見到我 WhatsApp 嗰個 number 啦，咁可以直接嚟到去聯絡我。問我啲錶嘅嘢啊，或者有啲咩你特別想需要嘅都得嘅，OK，咁我都可以當交個朋友，係咪？咁就嗱，兩隻錶就事不宜遲。首先咧，我就介紹隻上海先啦，多啲人去了解嘅。嗱，我哋俾多少少時間去欣賞佢個面先，有少少反光咁咧。呢個就個面啦，見到啦，上海啦，跟住下面就係寫住呢個嘅中國製造嘅一個拼音啦，17轉啦呢隻錶嗱，咁咧就反轉去睇一睇嗱，反轉咧就多啲資料啦嗱。咁咧佢就嗱，你見到上海手錶廠係咪？上海手錶廠1524730咁跟住咧仲有呢個嘅全鋼嘅拼音，同埋呢個嘅防震嘅一個拼音。最早期啲錶咧，上海錶係冇防震嘅我之前都有講過嘅，可以睇翻我介紹上海581嗰啲錶嗰段片。咁咧就嗱，呢一隻錶有咩特別咧？嗱，咁我哋再去仔細去睇下，我慢慢再同大家去講。點解特別攞嚟講咧？嗱，見到呢隻錶，佢嘅指針都算係偏長各位大家都留意到。咁咧，同埋佢呢隻算係鐳射面，鐳射面呢兩個特徵咧，其實佢係顯示喺呢一隻錶算係偏早嘅錶。追溯翻咧70年代初度啦，70年代初嘅錶，OK，咁咧嗱，呢隻錶嗰個特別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呢個數字1524係代表乜嘢咧？其實呢一隻錶咧就我成日去，大家如果真係有睇我 channel 啦，都有聽我成日講統一機芯係咪？咁7120呢一隻錶咧唔係統一機芯，不是統一機芯嚟嘅，OK，佢係統一機芯再前早啲嘅咁咧其實佢呢一個機芯係代表乜嘢咧？其實嗱，我去開一開嗰個底蓋俾大家去睇下，我就再慢慢去講同大家去講下故仔。OK，咁就其實7120咧，by the way，其實咧係一個即係統一機芯啦。其實呢個機芯咧都係去攞過呢個獎嘅，即係攞過一啲國家嘅獎我係想講嗱，佢攞過呢個係咩獎咧？睇一睇翻啲資料啦，佢有講過啦。其實佢係等我睇一睇翻先。佢咧去攞過呢個嘅國家嘅銀質獎同埋呢個著名嘅商標獎，OK 7120。但係呢個係再早一期啦。即係其實我想講，雖然即係同一機芯，但係其實喺嗰陣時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發明，就真係普及化咗啲手錶啦咁就即係可以係比較大規模啲去生產，因為有統一嘅機芯，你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去研發嘛。好嗱，咁咧我而家開緊個底蓋啦。咁就去慢慢俾大家去睇下嗱，我將啲嘢去慢慢去講。咁咧
就我開緊啦，仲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我呢個位就唔係好多，所以要啲時間。嗱，我要俾大家去睇一睇呢個機芯先。嗱，我開咗個底蓋，OK。嗱，呢個俾大家去睇一睇個機芯。嗱，咁啊移翻正個位先。嗱，咁咧首先大家就見到係嘛，上海17轉呢一個好明顯啦，係咪呢一個啊？嗱，咁咧最特別嘅地方係睇乜嘢咧？睇呢一度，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個擺輪嗰度，見唔見到有啲字啊？啊，可能唔係咁清楚，咁我再定一定2、3秒啊，可能睇得唔清楚，我讀俾大家聽。其實咧，佢係叫有塊嘢遮住咗，唔怪得啊。我一陣間去會裝翻佢嘅呢一啲，即係其實都係防護住佢嘅啫。其實啊，等佢 fix 咗，唔好搖嚟搖去啦。大家見到啊個字係嘛？嗰啲字喺度啊，呢個叫SS1啊，大家記唔記到SS1？嗱，呢一個咧就係要慢慢去講下啦。嗱，呢個 SS1嗱，咁樣睇下啦，個機芯都好精神嘅。OK，咁啊，我啲錶咧都係有賣俾大家嘅話，除非我有特別講，如果唔係我都有做過保養嗰啲嘅。咁咧，其實呢一個機芯咧，算係根據581嗰個機芯嚟到去有去改過嘅。咁啊，我嘅手上有一隻611噶嘛，嗰隻61歲嘅隻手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嗰段片。嗰隻錶咧，其實就係做過一啲嘅改良啦嚇。咁係幾時開始嘅咧？大概係70年代初嘅一個嘅型號嚟嘅。OK，咁咧佢就所有嘢咧嗱，佢有啲好比較專業嘅 term 我唔去講啦。總之就提高咗成隻錶嗰個質素嚇。咁就令到佢係更加去穩定嘅，OK。咁但係去到呢一個時期咧，都仲未同嘅機芯。其實咧佢個樣，如果大家仲記得嗰隻有啲似啊，係嘛581嚇，其實個樣都係即叫做去改良版啦，大家可以理解成 OK。咁咧就係去到佢嗰陣時啦，同埋早佢呢一隻咧就21,600震頻嘅啦，其實已經佢都有一個快版同埋慢版。慢版嗰係18,000，同之前嗰隻611、581上一代係一樣嘅。咁但係呢隻21,600，咁咧其實21,600咧，其實如果師兄師姐有玩開錶都知，好多錶其實而家咧都係21,600嘅。今日我過去個睇錶，我去睇 Seiko 啦，我去睇精工啦，我去睇即係 King Seiko。咁啊，大家可能都聽過嚇，如果冇聽過，大家自己去揾其他啲頻道去睇下介紹啦。嗰人都同我講即係佢有2個級數嘅，一個級數係萬幾蚊，一個級數2萬幾蚊定價啦嚇。咁佢話萬幾蚊定價嗰個咧，其實就21,600震頻，咁2萬幾嗰個咧就28,800，咁叫做我諗佢機芯都靚啲嘅，即係唔係淨係個頻咁簡單嘅。咁啊，by the way，即係 Grand Seiko，大家都可能聽過啦，佢就出名係高頻噶嘛嚇，36,000嘅。咁就聽嘅時候咧，聽啲聲音係好快嘅，嗒咁樣嘅。咁即係其實大家去欣賞呢啲錶啦，其中一樣嘢我諗大家都會有做嘅，就係上完鏈擺佢耳仔嗰度去聽佢機芯嗰種嘅運作咧，即係聽幾秒咧，我覺得個人咧真係可以放鬆啲嘅。好多時候我都會咁樣做嘅。咁咧就嗱係啦，即係講翻呢一個啦嚇，咁咧就其實佢有去一個改良嘅版本。咁咧其實呢一個嗱，我打側去望下。嗱，呢一個咧，佢高咗少少嘅。嗱，俾大家咧，嗱，其實我而家手上有另外一個，我想俾大家去比較下，就係之後嘅一個統一機芯嘅一個版本係點樣啦？就係我手上呢一隻，OK，嗱，我拆咗噶啦已經。咁咧嗰個編號嗰啲，基本上其實因應住唔同地方，佢個編號都有啲唔同嘅。上海嗰個咧好多時候就用2SH，OK。咁咧嗱呢2個去比較，OK 嗱，佢有啲位都似係嘛？大家見到嗰個發下嗰個擺輪都似嗱，呢一隻係我拆出嚟，我都會自己去即係去自己去玩下呢啲，去整下啦咁樣。嗱呢一個咧就係咁樣，嗱去側邊去睇咧，見唔見到啊？嗱呢一個咧係薄啲噶，中間嗰度係冇拱起上嚟，嗱呢一個係拱咗起上嚟嘅。嗰個設計上咧，所以呢一隻錶做落去咧係可以係再薄啲。咁早期呢一隻咧係會厚啲。咁你話佢厚，佢係咪好厚咧？咁樣其實都唔係好係，唔係非常之厚噶啦。我而家度一度佢幾厚先，我諗大概呢一個12。咁咧就去度啦。咁咧就嗱，見到都唔係好厚係嘛？咁11.6啫。咁大概我諗厚嗰隻1mm度啦，1mm度啦。咁即係如果係裝咗一個統一機芯嘅一隻錶。
咁咧，所以係嗱呢一隻啊，大家即係可以去睇睇，睇下即係各位有冇興趣啦。OK，咁咧我都會去將啲資訊咧，呢隻錶嘅資訊咧，會擺喺Carousell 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再了解多啲呢隻錶咧，可以再message我，我聽日就會去擺噶啦。OK，咁啊呢個係一隻啦嚇，第二隻嘅手錶，OK，亦都係一啲嘅點講呢？一個大規模生產嘅機芯嘅上一代嘅錶，但係呢一個我哋而家個視線咧，就由呢個嘅上海去咗呢個嘅天津。嗱，呢一個五一牌，五一牌咧都係大有來頭嘅。OK，咁其實咧五一牌佢係呢個海鷗牌前身，我有一集咧佢特別去講過呢個嘅五一牌，有興趣可以去睇翻。嗱，咁我係想特別講咩咧？咁啊嗱，去睇一睇啲錶面嘅情況先啦。呢一隻錶有個使用痕跡係嘅，咁但係其實好有味道。OK，佢冇話甩晒啊啲嘢咁樣，純粹係一種古舊，即係你都唔可以期待一啲錶。嗱，呢一隻可能講緊真係有60，我估係60年代中或者尾度啦呢一隻吓。咁再舊啲，你諗下一隻錶即係可能係50零年嘅咁樣，咁你都唔可以期望佢太咩。如果佢好靚仔好靚仔，一定即係就會賣得唔貴，一定賣得唔平，sorry，一定賣得唔平嘅。嗱，你見到中國天津啦，個底個英文字咧，嗱寫住有個防震嘅拼音嘅，可能唔知清唔清楚啊？咁樣清楚啲，OK。咁咧就五一嘅個牌子，又見到佢係個五同埋一個係一字，五一即係勞動節啦，吓勞動嘅一個標，咁啊各位都係勞動嘅人民吓，所以都好適合大家，包括我吓，咁啊大家即係都係啦，即係都真係要付出好多努力先搵到錢啊嘛。咁就嗱，見到中國啦、天津啦、嗱半鋼嗱，我有講過嘅半鋼標咧，就係個底蓋咧係一個嘅鋼，跟住咧外邊呢一個咧，其實佢係一個鍍咗嘢嘅一個嘅銅殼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有甩，但係佢甩咧就甩得算平均，佢淨係見到啲腳呢度咧係有啲銅啊，見到佢露咗出嚟，但係其實其他位佢都 OK 嘅，啊呢啲標戴上手係非常之有味道。OK 嗱，呢一隻標係舊嘅，其中另外一樣嘢就係見到呢度再尖啲嘅啲針係嘛？亦都係鐳射面啦，同埋長針啊，記唔記得係嘛？嗰個秒針幾長，頂到去即係嗰個index 嗰度啦，吓差唔多去咗嗰個邊緣嗰度啦。嗱，咁呢一隻咧，亦都可以開一開個底蓋俾大家睇下啦。嗱，咁咧就係咁樣嘅。嗱，佢咧就冇乜字喺度去寫咗，OK？嗱，咁咧呢一隻其實係叫做嗱，頭先睇翻個底蓋先嗱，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見到佢個 number 啊嘛，玩呢啲舊錶，其中一個趣味就係對呢啲 number 追翻個歷史，OK？佢追到嘅好多時候都唔係話即係而家佢都係有一個系統喺度嘅，譬如勞力士，大家都知佢嘅 number 都有個系統，係咪？跟住佢呢啲咧就即係都會提得翻，即係其實呢個錶嘅一啲嘅背景嘅資料嘅，從呢個 number 可以 trace 到。嗱，呢個係 ST2A 係嘛？ST2A，OK？咁咧 ST1咧其實就係叫做海鷗嘅前身嘅第一代啊，真係去到50年代初嗰個錶，啱啱去做喺天津嗰頭做咧就係 ST1，佢已經係下一代嚟噶啦，ST2A，OK？咁咧就大家可以嗱。而家最多其實之後最 common 嘅一個咧就係 ST5，我而家手上咧啱啱又有個另外一個啊，就係即係比較大規模用喺海鷗牌嘅錶嗰度，呢個就係 ST5啦。OK 嗱，大家見到係嘛？嗱呢一個 ST5，OK，咁啊見到另外其中一樣嘢都係相似嘅，厚啲嘅係嘛？夾咗上嚟嘅，大家見到中間即係呢一隻錶嗰塊夾板，OK。咁啊，亦都係嗱個擺輪就嗱都係嗱，如果係對翻呢個位，大概係咁樣啦吓。你見到啲佈局都相似，係咪？咁啊，可能即係一個去咗嗰個擺輪可能有一個左邊一個右邊咁樣啦吓。咁啊，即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後啲嘅版本，用咗好多啲嘅海鷗同埋啲天津嗰頭嘅手錶廠嘅一啲機芯嗰度嘅，譬如東風牌啦。咁啊嗱呢一個咧。就係再即係早啲嘅一個嘅機芯 ，OK 嚇拱起嘅呢啲錶咧，所以見到其實亦都係咧嗱個底蓋都係拱啲肥啲㗎，係嘛？呢啲佢唔係完全平嘅嚇，咁你見到佢係有啲即係拱起上嚟多邊形嚟嘅，其實呢個大家見到係嘛？OK，咁我上一上翻個底蓋先。
咁咧就嗱，大家去睇下呢隻表吓，咁咧就有興趣嘅係啦，師兄師姐啦吓，可以即係留言再問下我呢隻表啦吓，咁啊即係價錢咧，我都會去擺喺熒光幕或者資訊欄嗰度，我之後再加，OK，咁啊大家都會知道啲資料嘅。咁就係啦，咁啊介紹咗兩隻，咁我係想講啊，呢兩隻嘅表其實就係會了解到個歷史，啱啱係一啲真係去統一化嘅時候，譬如有一隻7120統一機芯啦，ST5之前嘅一啲可能係過渡性嘅一啲嘅 model，OK，咁啊即係就會係即係我就係 show 咗呢兩隻，OK，咁啊即係其實玩表我哋都會知道，好多時候有啲過渡嘅 model 係咪？咁啊有一啲出嘅年份係比較短啲咁樣。咁啊，其實喺中國手錶嗰度都會玩到呢啲趣味嘢。OK，你買多幾隻，譬如上海牌，我有好幾隻嚟嘅手上，都有唔同年代嘅上海牌，拼埋一齊對比下佢哋嗰啲錶有咩唔同，跟翻最舊嗰隻到而家。而家我講開，我今日又係去睇錶，哇！上海牌啲都賣得幾貴，我見到平嘅話都有幾千蚊啦，貴嘅話你真係過萬過2萬。咁當然有複雜功能啦，嗰啲咁呢啲好多時候欠奉啦，係欠奉啦，唔係好多時候啦吓，因為即係早期嗰個製錶技術有限。OK，你唔好講咩，佢連即係可能月相嗱，月相錶係有嘅，其實好得意早期。如果大家有興趣留言話俾我知，你興趣有月相錶，我可以搵一隻俾大家介紹下啊。有個別牌子有月相錶嘅，但係有另外一啲咩計時唔使講吓，計時係真係去到真係淨係得1963嗰隻，國家有冇嗰隻有嘅啫，民用一定係冇噶啦。咁啊，仲有啲咩啊？複雜功能計時一時之間諗唔到添吓，咁嗱，咁雙日曆都有嘅吓，即係 day day 嗰啲都有嘅吓，咁快跳咧可能都係要後少少，80、90年代先有嘅快跳日曆，咁即係啦，早期嘅技術唔多，係真係可能去到90年代，我諗尾到啦，跟住先即係開始快速發展嘅成個技術。OK，咁即係講到呢度先啦，都講咗好多今日，咁係啦。就嚟放假啦，其實我而家都去揾一啲錶俾大家去諗下有啲咩錶會即係大家會受大家歡迎嘅咧咁樣，希望各位都俾啲意見俾我，好唔好？咁等我都去密鑼啲錶俾大家去揀，俾大家即係去買，咁放假嘅時候攞啲錶出嚟玩下，係咪？咁真係一個樂趣嚟嘅。咁講到呢度先啦，好，各位係咁，拜拜。